咦，我去咗咩雜架攤呢？哦，原來係 Jean Puech 呢一個曾經介紹過袋嘅牌子。咁你見佢呢啲嘢拱晒出嚟啊，一個個紙箱呢，就知道係大特價大平賣啦。你睇下呢啲手鐲。嗱，我想今日教大家一個字咧，就叫做 braderie。你知啦，20蚊一個手鐲啊嘛，你見到我都眉飛色舞。braderie 就係咧大減價嘅意思嚇。過嚟睇下呢邊。嗱，呢度咧有啲相當之懷舊式嘅手袋啊、銀包啊咁嘅嘢。咦，呢個唔錯喎！喂，其實呢個真係唔錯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同埋呢啲色呢，你秋冬又得，春夏又得啊嘛，一年四季都用晒佢啊嘛。幾多錢啊？喂，180蚊喎，原價600幾喎，見唔見到？因為佢成個係真皮嘅，同埋佢呢個牌子啲手工真係唔錯。咁因為我係佢哋嘅即係熟客仔啦，所以呢，每年呢，一有啲咩呢個銀包都唔錯啦。其實我主要嚟呢，就諗住買一啲聖誕禮物嘅，俾一啲同事啊或者親朋戚友啊、男家嗰啲人啊咁樣啦嚇。喂，50蚊啫喎，你睇下我即刻眼都碌大埋啦，好啊！又可以好得體咁送嘢俾人，又可以唔使話大破慳囊啦。你知好慳㗎我。咦？點解我個右手已經滴住一個袋嘅？嗱，呢邊呢就有好多係布嘅，完全係布嘅袋啦，全部都係鑲晒 embroidery 㗎啦。咦？隔離個兩做乜啤我一啤啊？佢如果一鬆爭埋嚟呢，我就即刻掉開佢啊！喂，呢一個唔錯喎，我唔知點解由細到大呢，我見到黃色嗰啲嘢呢，都即刻想撲上去。喂，70蚊歐羅咋？你想點啊？我幾中意呢啲呢，即係點講？呢啲好似啲師奶仔嗰啲咁樣嘅70蚊咋？你想點啊？鑲晒嘢，釘晒珠仔，同埋呢個牌子有一度好呢，就係嗰啲珠仔呢釘得好實㗎。真係我有好幾個佢啲袋呢，係一粒珠都冇跌落嚟。嗱，呢個呢就成個係織布嘅，咁就好啱我送俾一啲。咦？呢個又啱我送俾另外一個 friend 喎，鑲晒石嘅一個好似化妝袋嘅物體。其實呢，我都拗晒頭啊，因為我想送嘢俾一個我嗰個女導演啊，搞緊棟篤笑個女導演。哇，紅色呢個搞笑喎，似童裝喎，送俾啲 friend 嗰啲女啱啊。咁呢，因為呢，法國娛樂圈呢，唔止係興食素啊，仲興一樣叫做 vegan， 唔知係咪英文都係咁講 vegan 呢 vegan。嗰啲人呢，係唔用皮嘅嘢，只係用布嘅嘢。食嘢呢，亦都唔飲牛奶，唔食呢個180蚊喎，呢個掂喎，呢個嗬。哦，死啦，花多眼亂啦！咁呢，嗱，如果你要揀嘢送俾一啲呢 vegan 嘅朋友呢，就拗晒頭啊！有啲咁多皮呢，佢哋都唔用，一定要呢係同動物無關嘅，甚至呢個都正喎，80蚊咋？似唔似90年代 Dior John Galliano 俾 Dior 嗰啲款啊？好復古喎！哇，你睇下我擘大個口，好似執到寶咁樣。我唔知你哋香港興唔興啦，但係呢，我哋呢邊呢，尤其是娛樂圈呢，好多女仔呢都係食素啦，同埋呢係 vegan，意思即係呢所有同動物有關嘅嘢都唔掂咯，包括牛奶，包括牛油。你話死唔死啊？不過依家真係越嚟越多餐廳呢，發覺呢邊呢係 vegan，甚至呢 vegan 嘅所謂蛋糕梗係冇蛋啦，但係 vegan 嘅甜品都有啊！哇，你睇下我真係幾開心，一有大減價我就開心啦！呢一辣呢就係全皮嘅袋，大啲嘅，咁呢啲其實就比較 classic 啲啦，我就冇咁中意，但係其實都係有即係有佢嘅用者嘅。你都知啦，我中意買啲嘢通常都係古靈精怪。嗱，呢個就 patchwork 嘅 patchwork 都唔錯啊。其實睇你點樣襯咯，好多嘢。咦，嗱，你見唔見到我右手定住嗰個袋呢？定極都唔放低嘅，可能就真係要買嘅啦。嗱，呢個都唔錯，呢個呢好 hippy 啊！你覺唔覺得啊？即係60年代、70年代嗰啲呢，好開心。其實有好多牌子呢，每年呢都會 call 我啲大平賣，咁嗰啲價錢呢，就大約3至4折咁樣，非常之抵。嗱，呢個織皮嘅都唔錯啦，你又可以咁樣接埋佢，好似一個 clutch 咁樣，但係呢又可以孭得上膊頭嘅。
你睇下我幾聚精會神啦，仲專心過返工啊！其實我剛剛咧彩排我個棟篤笑，一彩排完咧就飆過嚟，哇！呢個兼色嘅幾兼？金光燦爛徐小鳳，其實呢個都唔錯。喂，金色嘢呢，其實真係不可缺少嘅，150蚊歐羅成個皮嘅喎，好好嘅佢啲手工。我覺得金色嘢其實好易襯㗎，真係春夏秋冬同埋你個身着乜嘢，你着得黑掹掹又得，你着牛仔布又得，你着得有顏色嘅又得，即係金色呢係非常之容易襯嘅。睇下先，呢度有啲乜嘢啊？唉，其實我就喺度揾，究竟有冇一個全布嘅袋可以俾我個女導演送俾佢聖誕禮物？呢個都唔錯喎，呢個係算係布噶啦，呢個應該係布嘅。睇下先，唔知大家買咗聖誕禮物未呢？嗱，如果未嘅呢，不妨上佢哋個網站望一望啊！依家咧就未減價，1月頭就大減價啦！大家應該咧依家已經 hold 住晒，呢個綠色嘅都唔錯啦。講真，請飲係咪？晚宴又得，平時落街少少復古綠又得。嗱，佢哋咧1月頭又大減價噶啦，你哋有啲咩咧可以喺網上面即係睇中咗咧？咁啊，第一時間一減價嘅時候咧，就即刻上網買。因為正價，其實正價我自己都好少買咯，我都其實都係精打細算㗎，我都係通常大減價先買嘢嘅。嗱，呢個貓仔都靚到不得了啦，呢個手袋毛毛嘅貓仔手袋，睇下幾多錢先？咦，呢個原來竟然係唔減價㗎喎！又抄下啲紙盒入邊，分分鐘又有寶物噶嘛？睇下先。嗱，你睇下呢個，喂，全部鑲晒珠嘅喎，好掂喎！你中意平時湊仔又得，同埋我都講過，佢啲珠釘得好實㗎，真係磨極佢都唔會甩出嚟嘅。呢個我幾中意喎，不過我好多呢啲袋咧又唔需要咯。紅色呢個就好搶眼，其實剛剛豬仔嗰個我都好想要。諗下先，考慮下先。咁呢，其實如果住喺巴黎嘅朋友呢就好咯，因為佢一年係3日啊，都會不停每日呢攞去嗰啲上一年嗰啲貨色呢出嚟呢，係3折啊4折咁樣大平賣。睇下呢邊先，呢邊又細隻啲嘅晚裝袋啦，全布嘅，不過呢個又麻麻地。呢個剛剛見過啦，唔同色咁解啫嘛。呢個都唔錯，但係又好似 over 咗我個 budget。你知啦，送嘢都有個 budget 噶嘛，同埋聖誕節有好多人要送嘢啊。哇！如果個個都幾百蚊歐羅，我會破產，所以我都要精打細算。咦？點解我拎住個綠色袋成個婆仔咁樣嘅？我發覺我都係好婆仔嘅一面喎，喺度價下價咁樣。同埋咧，你有冇發覺即使係大減價性咧，但係都好有秩序，同埋都唔話逼人逼到死咁樣咯，都可以好舒適咁樣慢慢行呢個 Praderie 嘅。好啦，喂，我真係開始要決定嘅喎，因為我喺度磨咗成半個鐘頭。嗱，呢個咧其實我已經係半年前見過嘅，其實都已經係睇咗入眼㗎啦，好唔好買呢？我又問下 cameraman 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啊！成日都問佢好唔好買。嗱，呢個就送俾一個 friend 嘅，好似一個化妝袋咁樣，30蚊抵到爛啦，一定要買。呢個呢，就係諗住送俾我男朋友嗰個侄女嘅，唔錯啦，係嘛？佢真係唔錯喎。咦，有啲毛毛搣咗佢先。結果呢，我除咗買咗一啲手信啊、聖誕禮物俾朋友之外呢，我自己好乖啊，淨係買咗一個呢個晚裝袋。咁我覺得佢非常之靚啦，嗰個embroidery 啦，咁樣呢，就呢度呢就有粒鈕咁樣扣住嘅，而佢嗰個手工呢，你近睇啊，非常之靚㗎。咁就可以呢聖誕 party 呢威威啦。咁我呢個呢，真係好抵咯，都係80蚊歐羅。佢原本我好記得，我半年前曾經介紹過呢，係接近400蚊歐羅㗎呢一個布袋。咁啊，真係非常之抵玩啊！好啦，今個星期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星期再有筍嘢同你哋介紹。拜拜，拜拜。